大國賊。仲好痛啊？冇事。嗰啲人做咩要打你啫？好嘢，我送你翻去食。唔使啦，我叫啲司機嚟接我啦。對唔住，今晚冇機會睇你演出添。以後仲有機會噶嘛，成世咁長。馮小姐，許生呢？佢喺裏邊。唔該。可能乜咁夜？坐。晴晴啊，麻煩你幫我斟杯茶俾可能。唔使，我飲咗支嚟。做咩嚟？哦，冇事，少意思。揾佢有事。我睇我都係聽晚至嚟過。哦，咁我走先啦，我出去等。都話我走先啦，留喺度。咁我哋兩個都冇走。坐。今次整定我走先啦，拜拜。拜拜，我上先。再見。可能呢件事與我無關。你又知我講邊件事？係咪黃漢南報弊件事？你唔覺得太巧咩？聽日宣佈做華董，今晚就離奇報弊。可能你咁講，想暗示啲乜嘢？呢件事總探長交咗俾我爸。好，我哋最近升咗職，管刑事兇殺。文哥，我想你講老實説話。老實説話只有一句，我乜都唔知。點解咁遲至嚟？精武門班人跟住我尾，我要擺脱佢至嚟得。哼！精武門嗰班友仔，太過中意管閒事。成日俾佢哋跟住，遲早跟到嚟呢度喎。你哋一啲應付嘅辦法都冇咩？我哋啱啱向上海展開工作，實在冇能力兼顧精武門。你哋有冇聽過中國嘅説話，叫做殺一儆百？老闆，誒，趙師傅，俾兩碗茶我。係，好好。明，我哋走。
咁似。師傅，師傅，你點啊？師傅，師傅啊！阿成啊，我哋喺度睇住先，我瞌瞌，近嚟風勢好緊啊！華哥，得啦，你放心揾周公啦。邊個？夫人請放心，巡捕房嘅人已經加緊追查緊呢件事㗎啦。咁咪最好咯。日本領事館對呢件事都好唔高興。希望夫人能夠喺貴國嘅領事面前代我講幾句好説話。馮生，其實喺呢個時候，我都想揾人同我講翻好説話。如果再係咁落去，我哋嘅交易會中斷。夫人，我哋一向都合作得好好㗎，何必咁呢？照我情報所得，一切嘅嘢都係精武門嘅人做。精武門，佢哋恃住自己識幾下功夫，就以為可以胡作非為。中國功夫的確係幾好。夫人，依家係咩嘢時代啊？你以為佢哋嘅身體會硬得過一粒子彈？唔理點都好啦，你身為工部局華董，應該發揮下作用啊！精武門雖然只不過係一間武館，但係佢哋平時好得下三流嘅人嘅支持嘅，所以，所以到而家你都唔敢封佢啊？除非佢哋犯咗咩大錯啦。呢班人又唔可以用錢收買，亦都唔可以用武力對付，真係麻煩。出嚟坐幾位？打大佢個嗰邊啦，真係。阿先生，請入嚟坐啊！揾人啊，李先生。係啊。請問許文強先生喺咪喺度啊？哦，你揾許生啊？請過嚟寫字樓呢邊坐，請過嚟。
阿丁生，有位客人想見阿許生嘅。乜又係你啊？我唔係嚟搞事嘅，你放心。我要見阿許生啫。嚟啊，俾佢入嚟，隨便坐。好。邊個有事？係。你認唔認得呢係金陵？呢啲好普通嘅嘢，好多百貨公司係嘛？冇錯啊。但係如果有人成日帶住佢嘅話，你唔會係一啲印象都冇啩？橫田夫人係山口香子。天龍會嘅山口香子。冇錯，就係佢殺死我師傅嘅。橫田夫人係一個點色神？山口香子係我哋中國人嘅公敵，你都知㗎。哦，唔怪得知你見到我哋好似有10冤9仇咁啦。我以前唔明白，原來你哋係咩意都唔知嘅。劉明，你今日揾我，你想點？冇嘢，我想知道喺邊度可以揾到山口香子。我同橫田夫人只不過係生意上朋友，其他嘅嘢我一概唔知。許文強，你係咪中國人嚟㗎？嚇！喂，講嘢客氣啲喎。算我求下你啊！你講俾我聽啊，好唔好？嚇！對唔住，我幫你唔到。好啊！我要燒盡所有日本人喺上海嘅物業，直到山口香子嚟揾我。劉明，個唔好老皮，命都會短幾年㗎。如果你係我，你會點做？其實我哋都應該幫佢。話晒我哋大家都係中國人。但係馮經耀同山口香子好熟。哦，馮生同佢都係生意上嘅來往啫。我希望係。嚟坐。咁早嘅？仲早啊，就係10點鐘啦。嗯。做換衫？換咩衫？做咩你眼紅紅咁嘅？未瞓醒啊？唔係啊。你話今日有時間同行街嘅喎。今日？今日唔得，我有緊要事。咁多緊要事嘅？你哋咁大盤生意，我點可以成日得閒嘅？你知道好多緊要事嘅咩？我淨係想知道，你咁多緊要事裏面啊，有冇一件係要陪我，或者要我陪你嘅？晴晴，你唔好咁啦。你唔使咁。應該。我知道啦，你實會話㗎，公事同私事分開㗎嘛，做緊要事先，係咪？許生，馮小姐，
保持神秘咁，唔好俾個工人喺入邊聽到。你梗係知道你對我唔好啊？梗係啦，如果俾馮董事長知道，佢一定會話：許文強，你而家對得我女住，我女對你咁好，你點解咁樣對佢？你點解唔使返工？咁啦，聽到晒啦。笑咩？你咯，平時都唔係咁嘅，而家古靈精怪咁。可能西藥太多，心嗰度唔安。戴換衫，放心啦，傾生意都着得件衫嘅，係咪？估唔到許生對日本茶道都咁有研究。茶道的確係貴過一種優雅嘅享受。精通茶道嘅人應該係通情達理。單憑茶道，我就睇唔出貴國竟然有啲咁心狠手辣。咁個係咩意思啊？你應該明白，山口香子小姐，精武門嘅趙景門師傅，雖然同我冇乜特別關係，但係我知道佢死訊，我心有啲痛。你幾時知道我身份？夫人，你一串小金鈴你幾時買翻？按照我以往經驗，我係唔會同啲聰明人打交道。同好似你咁嘅女人一齊，我都覺得有啲難過。唔通我會食人？我講嘢會小心，我唔會喺你面前似個蠢人。許生，坦白啲，你今日約我出嚟，想同我講啲乜嘢？我唔知，但我冇理由將你交翻俾精武門。你當然唔會蠢成咁，反而你應該……雖然我唔係一個好人，但我有權選擇我做翻個中國人。我一早應該睇得出，你唔似馮敬堯。夫人，我同你只不過係生意上嘅朋友，你放心，你嘅秘密我唔會泄露出嚟。我當然放心。馮敬堯點解可以做到華董，佢最明白，你都應該明白。夫人，我有一句好唔想講嘅説話，但我一定要講。隨便，我最中意聽你講嘢。放過精武門班人，我諗唔係一件好難嘅事。我諗呢句説話你真係唔應該講。但係我唔可以當呢件事冇發生過。許生，以前我嘅老師教過我，佢話一個聰明人喺適當嘅時候就係一個盲人。你認為呢句説話點？教你嘅人一定係個壞鬼書生。壞鬼書生未必一定冇道理嘅。夫人，今日阻你好多時間，我想走先。一齊，我都有事。好。
人哋跌晒呢個書都唔幫人。佢話有嘢做喎。男人啊，梗係掛住賺錢做生意㗎啦。有邊個學得你咁得閒無事走去做埋啲咁嘅貼錢嘅話劇得㗎？希望我見個人真係為咗傾生意。你講咩話？冇，咩啊？我冇事啊。姐，嗯？咩事？我喺北京翻嚟，都好少機會同你面對面咁傾下偈。其實阿爹都好想揾多啲時間陪下你嘅。不過你好多正經嘢做係咪啊？梗係啦，阿爹係工務局嘅董事啊嘛。有時候，我只希望做一個媽媽。我知道你一個人喺屋企一定好悶。晴晴，如果你係覺得屋企靜嘅，你可以約多幾個朋友翻嚟玩㗎。爹，我係要一個家，我唔要朋友啊！我已經夠多朋友㗎啦。咁呢度唔係你嘅家咩？如果一間屋可以叫一個家嘅，呢度都係我嘅家。我成日翻到嚟，就見到唔三唔四嘅女人，同埋啲粗粗魯魯嘅男人，我就問自己：呢度係酒店啊，因為夜總會。好啦好啦，你唔可以太過分。你已經咁大個女，你應該了解阿爹嘅環境㗎。我了解，所以我從來都唔問呢啲嘢。都唔。其實咁多年嚟，你應該習慣呢個環境㗎啦。
對唔住，啱發咗個牢騷。我係你阿爹，你有咩牢騷梗係向我發㗎啦。你講得幾啱，你的確需要一個家。你想再娶多個田房？係你自己嘅家。馮生幾點打電話嚟？大概係4點鐘左右。得，我打電話俾佢。喂，馮公館。許生啊，老爺出咗去喎。小姐啊，小姐你等一等啦。小姐啊，許生嘅電話啊。話俾你聽，我出去。喂，小姐唔喺度？小姐真係唔喺度啊！小姐，喂，婷婷啊，到底發生咩事啊？我淨係想知一樣嘢，你答係，因為唔係就得啦。你講。你今日約咗嗰個係咪一個女人？係。你同個女人係咪傾生意啊？係。你話係我信啦。你今日係咪跟蹤我？你以為咧？我唔知，所以我問你。你話係就係啦。文哥，頭先馮生打我電話嚟，有咩講？佢叫你聽日去律師樓同善次郎傾埋嗰份合同。嗯。做咩唔講？你有心事啊？我有冇心事都係咁嘅。你唔講呢句嘢，我都仲會信。文哥，劉明呢件事，我哋理唔到嘅。我亦都冇諗過去理。而家係咩社會？國家民族嘅道理唔係我哋講嘅，當一切冇見過啦，文哥。你記唔記得老初發件事？記得。自從嗰件事之後，我亦都當冇見過。文哥，唔好話我教翻你啊！做得我哋呢一行嘅係要硬起心腸。你以前為國家，而家為自己，好天公地道啊！你真係成熟咗好多。跟得你多啊，蠢人都變精仔啦！冇諗埋呢數嘢，我同你飲翻杯。計我話咧，你早啲同晴晴結婚仲好。結咗婚啊，你做咗馮生個女婿，好多嘢唔到你理嘅。你笑咩？我從來冇諗過結婚，何況為咗咁嘅原因而結婚。許生，3個禮拜嗰啲貨就嚟到上海。今次真係多得善太郎先生幫手。乜説話？我哋都同橫田夫人做事，我呢度走，架車有事。先生，
生小心，有人跟蹤我哋。死落碼頭！你好啊！劉明，你仲唔走？馮敬堯，而家我問你，到底你派嚟嘅人係幫我定係阻我㗎？好啦，我信埋你呢次啦。係橫田夫人打嚟嘅電話，你知道為咗咩事㗎啦？洪生，我唔可以白話睇住個中國人就咁死咗。係，我知道，我依家冇怪你。任何人都會做錯事，但係我唔希望再有第二次錯事。你係聰明人，我唔需要講太多。洪生，好似我翻出先。啊，咪住。我知道你同晴晴嘈到交，但係睇在我份上，得閒去揾佢傾下偈啊！我會。你係咪中國人嚟㗎？佢話一個聰明人喺適當嘅時候係一個盲人。計我話咧，你早啲同晴晴結婚仲好。叫小姐聽電話。咩啊？小姐唔喺度。小姐翻嚟，發聲俾佢聽。4點鐘，我喺外灘公園老地方等佢。記住，話俾佢聽，佢可以唔嚟，但我會照等。佢仲以為你唔嚟添。我都以為自己真係會唔嚟。嬲我？你唔應該話我跟蹤你。對唔住，係我講錯。佢話我同汪永傑行街。唔好再講。其實你可以信任我，我點解唔可以信任你？女人靚。靚唔係可以代表一切嘅。可唔可以介紹我識佢啊？晴晴，我今日約你出嚟，唔係想傾第二個嘢，你想傾咩啊？傾我哋兩個人嘅嘢。我哋兩個人？晴晴，我想你想咩啊？我想同你玩翻晚開心。大世界遊樂場呢個時候，一定係會人山人海。嚟，夫人，我探到嘅消息，聖母門響後日同佢趙景煥做頭七，上海各門派都派人代表。咁得啦。
我會通知馮敬堯幫忙。青木，你召集所有分子準備出動。係。馮先生，橫田夫人點講啊？佢同意我嘅做法，咁樣我哋可以置身事外，一啲麻煩都冇。咁啊好啦，咁我後晚將啲貨上去啦。唔使，我想叫許文強去。咩話？叫許文強去？冇事嘅。呢次係佢一次好機會，佢可以向我表示忠心。防佢一次，好過一世都防佢啊！入嚟。馮生，揾我有事。係。後晚你幫我做一件事。咩事啊？喺市東貨倉提一批貨，準10點鐘正交去閘北貨倉俾橫田夫人。好，我後晚。你唔問下我係咩貨？馮生，既然你唔想我知，我亦無謂問。係一批汽車零件嚟嘅。好，我照做。我翻轉先。好。文強的確好叻仔，就算佢知道呢批係乜嘢貨，都唔到佢唔送啦。跟我嘅人永遠都冇權選擇。山東螳螂門嘅張師傅嚟咗未啊？我諗最遲聽晚到。咁我哋啲門人呢？就算你點唔得閒，後日一定到。好，就趁住今晚同師傅做頭七，我哋順便商量一下點樣對付天龍會嘅人。好。喂，張秘書啊，麻煩你幫我查下市東貨倉批貨。咩話？批貨嘅編號 number 係乜嘢？張秘書，你等等啊。暫時呢件事唔使查住，由佢先。係，唔該。喂，麻煩你記小姐聽電話。唔該。
敏歐，你相信我，而家仲未天光。你聽到嘅刺聲音係夜鶯，唔係雲雀，係夜鶯啊！我聽到嘅係雲雀喺度報曉，唔係夜鶯。個歡樂嘅白晝已經輕輕踏上雲霧彌漫嘅山巔。如果我再唔走，我只會喺度等死。羅敏歐，嗰啲唔係陽光，我知道。所以你可以留低多一陣間，你唔使咁急走。就讓我被捕，就讓我被處死啦！只要你願意，我係好甘心。就俾我留低。死神，你啦，歡迎你。朱麗葉要我咁做。羅敏歐，天光，你快走啦！小姐啊，小姐啊，奶媽，小姐，你母親翻緊嚟啦！再見啊！羅敏歐，你真係要走？放心啦，我哋呢次悲痛嘅回憶，將會下次甜蜜嘅回憶。走啦，走啦，快啲走啦！羅敏歐，走。